我哋先唔好去評論啲男人，因為我哋都知道，通常男人係因為好色而犯錯嘅，而女人呢，好多自動獻身都係為咗錢或另有目的嘅。你肯俾我肯做，好合理啊！呢位烏小姐嘅人格我就唔想多講啦。不過一個女人可以同一個素未見過面又冇感情嘅男人做 cyber sex，即係嗰啲 video call 啊，徐光光同對方做埋啲唔正經嗰啲嘢，你就唔好講你自己單純啦，更冇可能係被逼啦，隔住胸你係點樣被逼咧？或者佢又同人講佢需要經濟資助，咁咪俾人氹咗咯？好似嗰個大寶法王咁，一次性侵犯你唔報警，又第二、第三次性侵犯咁樣，乜你唔會唔識得迴避嘅咩？唔通又係為咗錢？關於同許生嗰啲故事，明明係你自己送上門，強迫呢兩個字就唔成立啦。識人第一日就送上門，唔通你唔知會發生咩事嘅咩？40歲咯喎，佢唔係單純，佢係天真又蠢，以為用性去交換一啲着數，例如還卡數啊、生活費啊。最無知嘅就係以為人哋會娶佢喎，出家人有冇咁無知啊？好似你呢啲揾着數嘅人，食得鹹魚要抵得渴㗎。係你功力唔夠，手段唔夠，又低 B 啫。仲有啊，你唔喺網絡嗰度爆人哋私隱，人哋都唔會爆你啦，唱你啦。你睇下你識阿門有幾耐，依家又同居咯。你咪為咗啲卡數啊，為咗生活咯。喂，有手有腳有學歷，點解唔去做嘢咧？你係靠肉體賺錢嘅咩？嗱，我唔係睇唔起嗰啲高級資啊，靠自己賺錢咧係冇乜問題嘅，但你真係好 cheap 咯，係男人都得嘅，咁連住劏房同一個咁 cheap 嘅男人上床，我真係接受唔到啦〜